早晨啊，大家好啊！咁啊，J Sir 今日咧就講下第二集嘅裝 Apps 嘅問題啦。咁啊，我哋講緊我哋 D-Link 5.0車機嚇，咁就海思嘅車機啦。咁係比較呢個車機咧，其實比較咧係新同埋好多嘢封閉嘅。咁所以有陣時裝 Apps 嗰 part 咧都會比較麻煩嘅，亦都冇以前D-Link 3.0嘅車機咁好用啦。係啦，即係裝嘢咁方便啦。咁當然個性能係好咗嘅，不過咧相對嚟講就封閉咗。咁咧，所以咧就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重新一次點樣去裝 Apps 啦，同埋有乜嘢 Apps 我會推介啦。因為其實好多以前嘅 Apps 咧未必用得到噶啦。好多嘢封閉，咁有啲嘢嘅權限問題啦，咁同埋好多嘢都即係會比較麻煩嘅。咁但係都可以用到一啲比較即係自己想用嘅功能啦，例如自己去裝高德地圖啦、睇電視啦、檔案管理啦、自己嘅 YouTube 啦，呢啲咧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咁有啲咧你見我裝咗去，其實可能係試緊嘢嘅啫，未必用得到嘅，係啦。好啦，咁重新講一次，首先點樣去做先咧？成件事嗱，其實嚟講咧，裝 Apps 咧，我哋就要透過 iPhone 啦，係啦，或者係Android 手機啦、iPhone 啦兩部啦，是但啦，咁都可以去連線去裝 Apps 嘅，係啦。咁另外咧，最好咧就準備定一隻 USB 手指啦，好似依啲手指咁啦，兩邊都可以用到嘅，係啦，兩邊都有頭嘅，咁就方便。可能我將啲 file 由手機吉落去抄，跟住咧就插落車機去裝啦。iPhone 同埋 Android 手機咧，其實咧理論上咧裝 Apps 咧用呢度做一次嘅啫，咁之後咧都好少用到去噶啦。咁我成件事重新講一次點做啦，咁啊令到大家係啦方便啲去了解啦。嗱，首先咧我哋就要開咗車機入邊一個叫 ADB 嘅功能，咁跟住咧我哋就要將某幾個重要嘅 file 射咗過去個車機去做安裝啦，同埋稍後有啲權限嘢都需要佢哋用到啦。首先開我哋呢個 D-Link 5.0車機嘅 ADB 咧 ，ADB 係一個溝通嘅模式嚟嘅，你當係咁樣就得噶啦。OK， 嗱，首先入翻去啦，版本管理啦，咁我而家車機個2511啦，咁我就篤10下。嗱，有啲咧唔係嘅，有啲車機咧就依個方法唔得咧，就係用打電話方法。星井91532547井星嗰個方法嘅，咁咧呢個就睇翻之前條片啦，係啦，呢度唔重新講啦，咁我就講一次呢度點樣開啦。好啦，呢度係咁敲，連續敲夠10下，咁就會入咗呢個版面啦。跟住咧就撳個旋轉仔啦，係啦 ，OK， 旋轉咗之後咧，咁啊其實係啦，安咗佢先 ，OK， 跟住睇呢個。其實呢個可以撳可以唔撳嘅，都唔使理佢。第一個 OK 噶啦。好，撳完之後，咁你手機嗰度咧就要做一樣嘢嘅。嗱 ，iPhone 咧你要裝一個叫做ATV Tools 啦，又或者呢個叫做ABD Tools 啊。呢個咧係啦，好多嘢限制嘅，好多嘢用唔到嘅。咁但係 ATV Tools 咧就用到好多嘢，不過要俾錢。呢個咧就限制可能每次做1-2個嘅啫。咁另外如果係安卓手機咧，安卓手機就麻煩裝呢個叫做 Easy File Tools，唔知認唔認到啊？唔好意思啊，係啦 ，Easy File Tools 係啦。咁呢啲咧唔好去咩應用咩佢本身啲 store 嚟揾，你入去瀏覽器打Easy File Tools 嘅 APK 咁樣，咁有地方俾你 download噶啦。好啦，首先講下先啦。咁呢個咧就係將某啲 file 咧，你需要安裝嘅 file 就射過去嘅，咁就佢可以喺個手機你裝過嘅嘢咧，佢就直接幫你射過去啦。又或者你插隻手指或者將啲 file 儲咗落個手機，咁就去裝啦。咁咧嗱，我見佢 connect 咗嘅，其實咧第一次你未 connect 嘅，咁你依個網呢一個手機要同個車機就連咗個同網絡啦，咁可以點做咧？就手機 share 個 WiFi 俾個車機，又或者長期插住個 WiFi 蛋。咁好啦，我哋要睇咧就係呢度，去翻個拉下嗰度啦，咁去撳實個 WiFi 啦。咁你又會見到咧，佢有個 IP address 啦，你記住佢之後，
跟住我喺呢度 setting， 跟住 IP address 呢度篤，跟住入翻個 IP address。好啦，確定咗 tick 埋個 auto connect， 出翻呢個掣一撳，佢就會 connect， 綠色就 OK 噶啦。好啦，咁呢個就係 Android 啦。咁另外如果係我用 iPhone 咧，用 ATV Tools 或者 ABD Tools， 咁你 add device， 跟住咧就打你個頭先呢個網址啦，呢個 IP address 啦，172.20.10.2。嗱，你部機唔同㗎，唔好跟我啊。port 咧就4.5啱噶啦。咁你跟住咧佢就會 add device，if 你 OK 咗之後咧，佢就會出咗喺呢度，係啦。咁呢件上面有一個喺度嘅，我撳一下篤。咁佢就係 install file manager 啊，嘟好多嘢噶啦。咁我當呢度先啦。OK。咁如果嗱而家出邊其實唔使理佢噶啦。咁我呢個版面咧當手機當 iPhone 有個 EasyFileTools 啦，又或者如果 iPhone 咧 EasyFileTools.apk 係一個檔嚟嘅。咁但係我哋本身 Android 機咧，因為我哋靠呢個 EasyFileTools 去連佢啊嘛，咁所以咧你見到佢 installed apps 就有嘅。咁如果唔係咧，你可以手指揾其他地方裝啦。好啦，咁跟住就撳篤 EasyFileTools， 咁佢就問你係咪係啦呢個 Yes， 咁咧佢就會 load。咁手機射 file 過去咧會比較慢嘅，咁所以咧點解首先話裝咗個 EasyFileTools 落去個車機咧？佢就稍後會話俾你聽會做啲乜嘢啦。咁其實你用 iPhone 都係咁樣嘅啫，其實都係咁樣，你射個 file install app 嗰度去掟過去嘅啫。咁佢咧就會 load 啦，一路 load。咁你見啦，呢個 file 其實唔係好大，唔係好大。咁佢 operation successful，OK 搞掂咗啦。除咗裝咗個 EasyFileTools 之後咧，咁咧我就將個 CS File Explorer 咧，呢個首先插咗落去先。即係你 download 定我呢個 CS File Explorer 先 ，OK。裝咗落去先，確定。好啦 ，install。好啦，呢一度咧我就做咗一樣嘢咧，就係將個第二啦，呢個 CS File Explorer 本擺咗落去先。好啦，跟住咧仲有權限9同埋應用管家。好啦，第三個要裝咧就係權限9同埋應用管家啦。裝落去，咁我呢度飛咗去啦，唔好嘥時間啦。應用管家好，呢個篤應用管家好，裝咗呢幾個落去之後，好啦，我哋去到車機邊睇下個 CS File Explorer 呢個篤係啦。咁佢咧第一個版面就會同你講話下一步要攞啲咩權限咁篤，你會發覺錯誤嘅，因為咧個車機佢封嗰個權限封得好犀利，係啦。咁你係去唔到啊，做唔到嘢嘅。OK， 咁我哋又試下喺呢個 moment 入唔入到 EasyFileTools 咯。OK， 入到去都係咁嘅啫。咁所以咧，我哋係而家暫時攞唔到 data 嘅。咁喺邊度俾咧？就係喺權限9。佢第一個版面咧一定係咁嘅，一定會問你話攞啲有啲權限指令複製嘅。咁呢度有個複製指令篤 OK， 複製成功。跟住就唔使理佢住，跳翻去版面，應用管家權限9，跟住到應用管家，好啦，嚟咗呢度，咁你會見到咧右上角有個 ADB 係啦，咁佢係以連接佢都會彈出嚟嘅。OK， 跟住我哋揀執行命令，跟住有個叫做激活第三方。OK， 執行命令係啦，唔知睇唔睇到啊？激活第三方，跟住有個激活權限9。咁啊，激活中，激活成功 ，OK， 好啦，激活咗之後咧，呢個動作做完之後咧，咁就好簡單啦。入咗呢度，咁你就再入權限9，你會見到呢個版面噶啦。好，呢度揾到啦。跟住你見佢好多嘢咧，全部又喺依邊咧，就好多拒絕啊乜嘢，咁全部咧揾佢晒得噶啦，搣埋眼係啦。嗰個我哋出翻一版，去翻 CS File Explorer。咁佢就入到去噶啦 ，OK 噶啦。咁而家又用到噶啦。咁以後咧，當我哋攞隻 USB 手指或者 SD 卡，你有 SD 卡坐係啦嚇，我哋將啲 file 擺晒落去，跟住就插落個車機。咁咧會等一陣有個 disk 出咗嚟嘅，係啦。OK，
呢個咧就 U 盤已插入啦，咁就搞掂啦。咁你會睇到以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度裝嘢啦。咁所以咧，權限9應用管家係一套嘢嚟嘅。咁咧可以跳過埋用甲蟲殼添。好啦，咁跟住咧就我哋而家喺度啦。咁我哋會裝一個叫做8道華為輸入法啦。咁就係咩嚟咧？係一個比較好嘅輸入法嚟嘅。咁同埋佢可以用聲控嘅，係啦。咁用語音輸入咧，應該唔係叫聲控啦。咁咧佢就叫做8道華為輸入法。我 install，OK，好啦，當呢度好啦，佢一路喺度 install 啦，咁就由佢撈啦嚇。好啦，佢 install 咗啦，OK。咁咧暫時你又係未必睇得到嘅。咁我哋點樣轉輸入法咧？其實就喺呢個車機啦，系統呢度。好啦，跟住預設輸入法呢度。咁本身有幾個嘅，有個叫做 Kika 啦，有個咩 ASOP 咁樣啦嚇。咁但係咧，每一次你自己揀咗8道輸入法，華為版呢個應該係叫做 OK。你揀完之後，你熄車開機開車，佢都會重新揀翻咩 Kika 啊、Keyboard 或者 ASOP 嗰個嘅。咁我哋要點樣做咧？就係我用呢個應用管家去，即係夾硬停咗嗰兩個原裝嘅輸入法啦。咁又令佢揀唔到，就變成呢個啦。咁跟住就會好好用啦。好啦，咁我哋又翻去個應用管家先啦。咁啊由佢連接個 ADB，OK，連接成功。跟住咧，我哋就有個應用管理，係啦。呢度咧就有個人應用啦、系統嘅應用啦，係啦，服務插件啦。咁你會見到 Kika 同埋呢個 Android 鍵盤，篤一下，禁用，呢兩個禁用咗佢，確定禁用得㗎啦。跟住咧被禁用嗰度就會變成呢度。咁咧個 keyboard 呢度咧，預設輸入法就冇咗㗎啦，就會變成剩翻呢個俾你揀咯。輸入法嗰度自己 set 翻啲嘢先嘅咁樣，係啦。咁我哋入咗去睇先啦，篤呢度，你會入咗去咧就見好多輸入法、輸入設置啦。咁你揀翻啦，跟住有語音啦，係啦。咁呢個慢慢自己研究下啦，極簡語音模式啦，係啦。咩離線語音嗰啲啦，係啦，你自己慢慢研究啦。咁好啦，咁我哋可以試下個語音嗰度點輸入嘅。例如我有個高德嘅呢度，咁入到嚟 OK 嘅話咧，呢度個 space bar 咧有個語音嘅福田口岸，係啦，咁佢就 OK 嘅啦。佢去到福田口岸彈出嚟，咁你就可以語音輸入啦。中環廣場，係啦，咁佢都會即刻彈到出嚟嘅。咁呢個咧就係變咗你可以用語音輸入就簡單好多啦。就唔需要話用嗌車機嗰個方法去嗌啦，因為我而家裝嘅係一啲自己嘅高德嚟嘅。好啦，咁跟住你輸入法嗰度轉埋咯。咁跟住咧你就裝咗CS 檔案總管啦。咁你可以自己管理你好多嘢啦喺度。OK，好啦。咁跟住咧，我就會 share 埋呢個自己整嘅 YouTube 啦，係啦。咁但係咧，本身你 default 咧拉落嚟呢度自動旋轉咧着咗嘅，咁麻煩熄咗佢，因為你唔熄咧，佢開呢個咧佢就會自己會轉 mon。呢個咧就唔使理佢嘅，撳完一下得噶啦。咁跟住咧，佢就可以做就算你而家係唔係 P 波模式之下咧，佢其實因為我呢個係網頁版嚟嘅，所以咧佢就係撈到嘅。咁跟住嗱出翻去就咁樣啦。OK， 好啦，呢個 YouTube 啦，跟住咧就有啲好似自定嘅叫做車機版嘅高德啦。跟住咧可以喺度可以 download 好多離線數據啦。嗱，我頭先我洗咗好多啦。咁其實咧成個廣東省嘅地圖你都可以 download晒喺度。咁如果你翻去港車北上咧，你用佢咧就方便好多啦。咁你可以全部 download 啦，篤1.2 G 咁樣 download。OK， 好啦，又或者你而家本身當前城市下載，係啦，附近城市下載，咁佢幫你下載啦。另外咧語音嗰度咧，你可以自己揀聲啦，廣東話下載，係啦，使用。廣
廣東話語音設置成功。OK， 好啦，咁佢如果你個手即係手機個高德咧，你係 set 咗有啲叫做限行路線啊，或者係 set 咗有啲地方佢會自己去咧，佢其實可以同步到落去，好好嘅。OK， 咁我哋咧就試下咯喎。咁其實咧，佢而家係已經車機同埋個手機互聯咗噶啦。OK， 咁假設我而家要去係啦。嗱，我哋呢度咧又 set 咗啲限行證啦，所以咧我哋去邊度咧，其實佢都會經港珠澳大橋嘅，係啦。咁譬如我而家去清輝園 ，OK， 佢而家已經要即刻彈出嚟嘅，你見到我冇撳掣嘅 ，OK。咁我哋出翻去上一版先，咁我哋再揾去港珠澳大橋啦，係啦。咁基本上路線你會睇到咧，咁樣行佢就會規劃路線。你可以開始導航，或者依度開始導航都得嘅，揀係啦。出發，全程78公里，咁就好方便啦，基本上。1小時17分，掉頭。咁呢個就係車機版嘅高德。咁但係記住，原車佢封閉得好緊要啦，所以咧你車機版高德咧係投影唔到落去個儀表板嘅，係啦，投影唔到落我哋車機嘅，佢只係限制咗我哋車機個定制版嘅啫。咁所以咧你喺度就淨係可以喺度用咯。咁但係譬如你話我要用高德嘅，咁我又想聽歌嘅，咁麻煩就可以咁樣做啦，即係用分屏啦，係啦，瀏覽器啦，呢個就睇網頁啦，或者你好多嘢想睇，自己啲搞啦，係啦 ，OK。咁跟住咧有一個叫做電視直播啦，電視直播又係嘅，呢個電視直播就係啦，你有數據慢慢車喺度充電嗰陣時睇 OK 嘅，係啦。咁你見到佢好多個台嘅呢個極速港澳台啦，跟住 TVB 無線新聞啦有最後定案，但伊朗否認。美國副總統萬斯亦都話時間呢啲睇到係咩啦？協議，但尚未達。OK，咁佢個速度可以嘅，咁有啲台得，有啲台唔得就好難講啦嚇。咁啊，嚟緊星期日咧就係入賽。OK，咁我諗呢個咧就好多人會比較有興趣啦。再撳呢個，我都唔識讀個字啊，骨汁即係咩橙汁啊？係咯。OK，咁有啲人就會問：喂，咁 Netflix 得唔得啊 ？YouTube Music 得唔得啊？Google 得唔得啊？咁樣咁麻煩自己試啦。因為咧記住一樣嘢，Google Service 嘅嘢咧就同大陸嗌交咗好耐㗎啦。咁所以咧嗌交嘅嘢你知㗎啦。咁你就用唔用到咧？你明㗎啦，係啦。咁用到就用咯，用唔到冇辦法嘅，幫你唔到嘅。篤呢個。進入軟件，咁你問我多唔多嘢睇，我唔知嘅，因為我好耐都冇用呢啲，其實我好少喺度睇嘢嘅，係啊，是鬼蛋啦，篤過係冇理佢。係啦，咁我唔知嚇，大家啱唔啱用啦，我就見到上網有啲咁嘅嘢，就話咗俾大家聽嘅啫。咁最尾啦，最尾講多一樣嘢咧，就係好啦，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啦，其實 iPhone 咧可以有辦法咧上車，佢就自己連到藍牙，佢就會做到個連接啦。咁我應該點做咧？咁其實嗱，我哋 iPhone 設置個捷徑啦。咁咧首先我哋入去捷徑呢度第一版資料庫 ，OK。咁跟住咧就加個捷徑，加兩個熱點。好啦。設定個人熱點，麻煩加一個係開啟，一個係篤落去關閉。你加咗開啟之後咧，就 OK 噶啦。即係呢度咁樣整咗之後咧，咁咧就會我整一個叫關閉個人熱點，一個開啟個人熱點，係啦。OK，咁點樣做？跟住就做啲咩咧？就係當自動化。咁我哋加一個，當呢個藍牙篤已連接，選擇裝置。揀翻我哋車機啦，我就係 JB BYD 啦 ，OK，剔咗佢，就記住已連接，跟住
有確認後執行同埋立即執行，跟住咧就揀翻頭先你嘅整咗嘅，譬如開啟個人要點樣篤呢個 OK， 佢就會多咗個噶啦，係啦，咁佢就會有個咁嘅動作喺度噶啦，連咗個藍牙車機藍牙着車嗰下連咗車機藍牙，佢就會自己放個 hotspot 出嚟啦。咁我整多個咧就係關閉嘅，當呢個斷開係啦，以中斷嗱，你記住喎，佢有機會咁樣嘅喎，咁你佢好白痴，我唔明點解啦嚇。以中斷嗰度剔咗佢，揀翻呢個立即執行，跟住就係關閉個人熱點係啦。你整咗依啲之後咧，佢車機咧其實咧佢 detect 完之後，一着車咧，佢首先會連到啲藍牙噶嘛，咁佢就手機會 share 個 hotspot 俾佢，跟住佢就會自動 WiFi 嗰度咧。如果你之前連過一次，佢有 save 個 password 咧，佢就會自動咁樣連咗噶啦，係啦。咁你就跟住咧。呢個數據手機數據咧就永遠都自動 share 落去個車機嗰度咯，咁你就唔需要每一次上去做連接啦。咁但係當然再簡單啲方法咧就係用 WiFi 蛋啦，但係 WiFi 蛋都係佢上車佢着車嗰陣時佢就先會着燈，跟住慢慢撈，可能20零30秒佢先撈到嘅，咁佢再呢度撈可能要40-50秒，係啦。咁兩個方法都 OK 嘅 ，share 到數據嘅，係啦。咁但係用咗個方法之後，就以後都用翻呢個方法去連接咯，係啦。咁大家可能仲會問你仲有乜嘢啊？阿 J 除咗咩啲 APK 檔啊，可以裝落去玩啊？咁我介紹睇戲啊嗰啲嘢咧，就係差唔多咁多噶啦。咁就高德就要自己試一啲咧你自己中意嘅版本，因為高德太多版本俾人改出嚟啦。咁所以咧就要自己試咯。咁記住個高德整完之後咧，就唔好問點解我即係永遠射唔到落個 HUD 啊，或者去唔到儀表板睇啊，咁呢啲咧係個車機權限問題，我解決唔到嘅，因為封得好犀利啦。咁好啦，喺呢條片最後講一次，好多人都成日問一樣嘢，好悶嘅嘢咧，就係破唔破保 ？OK， 嗱，破保咧同埋呢個破解呢樣嘢咧，其實係兩樣嘢嚟嘅。我哋而家開 ADB 功能呢個咧，並唔係一個破解嚟嘅，亦佢只係令到嘅車機咧有一個溝通模式去做連接手機啊，或者去裝 Apps 一啲好基本嘅功能。破解咧就係你 root 機啦，你真係拆咗側邊嘅色板，插條線落下低個車機，跟住去做一啲 root 機嘅動作，嗰啲就叫破解啦。用 Android 朋友一定識嘅，一定知咩嚟嘅，係啦，咁。破解就第二件事嚟㗎咯喎，咁好啦，有啲人又會問，哎呀，翻去代理會唔會搞你啊？或者話你咁樣有問題啊？代理咧係唔會咁得閒咧去同你斟酌你裝咗乜嘢 Apps 落去，除非你嗰樣嘢係能夠勁到影響到成部車機嘅安全性，影響咗成個行車電腦。記住行車電腦呢一個係娛樂系統嚟嘅 ，OK。呢個娛樂系統嚟㗎，即係唔好再話咩呢個改個車佬又話咩破解，又咩破保嗰啲嘢冇㗎。同埋你好驚死嘅話咧，唔好搞 OK。但係你要搞咧，你真係有一日我唔想用嘅，其實咪就係呢版咯。喺個版本管理嗰度恢復出廠設置，你唔好敲呢度10下咯，你敲呢一個咯，咁係咪會恢復出廠設置啊？咁係咪成件事咪解決咗咯？如果你真係翻親廠，你都好驚嘅，麻煩你撳呢個掣，洗晒成部車機得㗎啦。OK，總之你唔好影響架車。所謂3電系統個保養手冊係寫得好清楚，唔好影響個3電系統，唔好破線，成件事係冇發生破保呢樣嘢㗎。OK，所有你車入邊有原裝插頭嘅嘢，你插到落去就 OK 㗎啦，嗰啲都唔會破保嘅，又唔使擔心㗎。OK，係啦。咁所以呢啲掣可以撳㗎，撳落去冇問題㗎，撳落去唔會爆炸嘅。所以你一驚，麻煩你撳呢啲掣，你先翻去啦，係啦。好啦，咁啊今日講到咁多先啦，呢條片係超級長啊，所以咧多謝大家收睇啦。咁希望大家自己揾到一啲好嘅 APK 檔都同大家即係都會 share 出嚟，喺留言話翻俾我聽，喂有咩好用啊，或者有咩方法可以令到個 ADB 長開嘅，係啦，大家互相去幫助，互相學習啦。OK，拜拜。